一個人啊，除咗返公司就係一個人㗎啦。不許你注定一人。睇戲一定要揾 friend 陪，唔會去識放題。食嘢咯，即係你唔會隔離好多情侶。少啲咯，盡量唔會坐隔離啦。我眼中有佢哋。成班女得我一個男仔，跟住全部去晒廁所，得我一個咯。高興啲啊！有需要冇人陪都要去㗎啦。不許你注定一人。身邊都有你感覺到有朋友係幾孤獨嘅。戴眼鏡，唔係我都戴眼鏡。冇人約咁咯，去讀書同補習都冇啦。自己一個人行5、6粒鐘。咁你想唔想要女朋友？想。我都好孤獨㗎，有時。我好需要人陪伴啊！平時一個人就係冇嘢做，所以想要覺得有多個人會好啲咯。拍咩拖啫？有咩好拍啫？不過好難揾到一個志同道合嘅人嘅，想揾就揾唔到，知道。都唔係志同道合嘅。不許你注定一人。想翻屋企有人陪啊！佢哋自己一個人屋企都悶嘅，咁咪想翻屋企陪佢哋咯。即係有陣時咧，唔知點解喺出邊可能有少少唔開心啊，委屈咧，就會好掛住屋企。